大家好，歡迎收睇今節嘅馬詞隨記。又到咗追擊河馬嘅時間，咁今日河馬又再出嚟獻醜，垂死掙扎啊！咁晏晝咧做咗一節直播，又再重提舊事啊，講緊嗰件醜事啦。咁尋日咧河馬就鬧出咗香港啊，可以話今年度嘅一個大笑話啦。我就覺得比較失望咧，一啲主流媒體就冇大肆報導呢一個世界級網紅啊。因為河馬佢居然啊就戴起個面具出現喺呢個香港國際機場嗰度。須知道國際機場咧都雲集住除咗本地旅客之外啦，仲有啲海外旅客啊或者商人噶。咁見到河馬呢個咁嘅一隻東西啦嚇，咁喺呢個機場嗰個叫做接機嘅位置度出現嘅話，你話係幾咁影響到香港嘅形象呢？咁呢個奇裝異服嘅河馬呢，咁我見到有啲朋友喺留言板度講啊，就話佢着呢個呢係咩女王衫喎，或者女王裝喎，咩解構呢？即係 S 加個 M 字啦，大家理解一下。咁我就唔講得咁直白啦，因為馬前我呢就唔係河馬，我就冇佢恬不知恥咁啦。咁誇張呢，講嗰啲嘢呢都係九唔搭八啦，或者呢就踩到即係叫做好差啊，講啲説話咧好難聽、好哽耳嗰啲啦嚇。咁河馬佢咧喺今日晏晝做咗一場直播，咁繼續喺度兜啦，繼續咧好似冇發生過事咁樣嘅。話到自己咧就本身都知道唔可以戴面具噶啦，咁只不過咧嗰陣時唔記得咗啊，或者即係對方要求啊，所以咁樣戴嘅。講老實説話，如果河馬你一早知嘅話，咁你又點解會中晒伏嘅咧？咁點解嗰陣時有啲 WhatsApp 流出啲錄音出嚟？喂，你到嗰一刻咧都唔知道原來俾人玩緊嘅咧，係嘛？林林總總都指出啦，河馬你根本就係一個蠢西啊！河馬佢咧亦都喺個直播入邊啦。根據住留言咧有啲回應啊，又講到自己咧點樣報警啊，警方唔做嘢啊之類啦，又講啲咁嘅説話出嚟啦。另外仲提起話自己咧係一個好單純嘅人嚟㗎。哇，講到咁馬前我認為你一啲都唔單純，你明明識財商啊嘛，係咪先？不過唔係嗰個即係財力嘅一個智商啫嘛，係傷害財力嗰個財商啫嘛。另外我覺得河馬你就係單細胞生物咯，而並不是單純咯。今次同大家繼續去追擊下河馬，睇一睇呢個唐寶寶嘅笑話。希望各位朋友入到嚟先做好3部曲，包括咗點讚、訂閱同埋分享呢段影片出去，記得撳埋訂閱掣隔離嘅欄鐘仔入邊選入全部。下一節馬詞上載新影片或者做直播嘅時間，希望各位朋友都唔會錯過咗啦。好啦，同大家睇一睇一啲截圖先嘅。早日啦，有一啲嘅截圖啦，由友台就分享咗俾我哋。我見到咧其中有一張嘅截圖啦，內容就係河馬回應翻，就話自己唔會做直播啦。然之後咧又休息3日啊，練下歌咁樣嘅。如果河馬你一早知道呢一個係個騙局啊，你會唔會話去練歌啊？你係究竟喺度呃緊自己，或呃緊人哋，抑或係跌咗落地揦翻拃沙呢？仲要就係話嗰陣時有啲試鏡噶嘛。佢話啲衫呢，即係唔着啦，但係影俾你睇咁樣啦嚇。佢講緊嗰個所謂嘅黑粉啊，今次呃佢嗰一位呢，就叫做菲菲啦。然之後呢，仲要將自己嗰啲面具照啊，係嘛發送俾對方咁樣嘅。根本河馬你就落晒搭，根本河馬你就信到十足。即係雖然有啲朋友都會質疑啊，即係話今次呢件事情咁鬼肉酸嘅，河馬出翻嚟嗰陣時又好似冇乜嘅嗰啲叫做什麼啊，冇乜廉恥咁樣嘅繼續咧就出嚟做直播啦，覺得冇事啊，又話自己即係冇緊要㗎，係咪經歷下咯？去下呢個機場嗰度兜個 round 咁樣當去旅行，我都未去過機場咁樣。講起機場呢件事情咧，咁我就想講啊，有留言嘅朋友啦都講到話，喂，河馬都好悲哀嘅。但係到人生咧，即係所謂半百嘅時間啦。原來從來啦冇話搭飛機，仲要話去機場都冇。即係須知道你唔搭飛機都好，你都會接下機啊，或者送下機啊。河馬呢一方面咧，其實反映咗佢根本就冇朋友嘅。
咁同埋一樣嘢啦，我都回應各位朋友嘅留言啦，就講到即係如果一個人呢腳踏實地啦，咁其實你打份工，咁依家香港1萬幾千咁樣應該就唔難嘅做一啲即係基層啲嘅工作啦。你唔好話好舒服嘅，又揾好多錢嗰啲，即係呢啲係河馬先至即係佢覺得自己揾得到嘅啫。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咁你做翻幾個月，譬如洗廁所洗大餅咁樣啦，咁基本上你都儲夠錢呢，就好似阿門咁係嘛，攞住1萬蚊都可以去到日本玩，哇！成個幾兩個禮拜。咁河馬你基本上呢，就係唔勤力啊嘛，係嘛？成日覺得喂啲嘢天跌落嚟嘅係嘛？咁佢就真係當被冚啊。咁但係有啲人咪老馮啊嘛。咁河馬就覺得自己喂老馮理所當然嘅。因為佢自己就係一個所謂世界級網紅係嘛，所謂自己觀音護體係嘛，與生俱來好似嗰啲咩天上天下唯我獨尊咁樣係嘛，即係釋迦牟尼嗰隻一出世嗰陣時咧已經注定呢條路啦，就係一條咩光明之路咁樣係嘛。咁但係河馬你根本就什麼都不是咯，但係你就即係叫做自高自大咁樣。嗱咁另外一邊廂啦，即係頭先講到就係話喂呢個係咪劇本？咁我覺得就唔係嘅。因為綜合翻嗰啲嘅截圖內容啦等等，當然你都可以話喂作出嚟嘅。咁但係睇到河馬即係落晒搭嗒晒糖咁樣嘅。嗱咁我想講呢，阿張惠妹點會揾你河馬一齊出鏡啊？大佬係咪先？河馬你咩新絲蘿蔔皮，唱歌又唔得，樣又唔得啊！或者咁講，你自己講到話自己嘅身高係咪1米58啦？好似同阿張惠妹一樣喎。嗱呢樣嘢你哋打和啦，係咪先？咁但係其他完全係唔係嗰一個層次好唔好啊？咁仲有啲畫面想同大家去睇一睇啦。咁就係除咗呢個，喂，即係見一次試一次搞唔掂之外啦，咁同大家睇一睇呢個畫面。嗱，河馬就妄想啦，可以同阿張惠妹同台演出啦，出席啲活動啦，甚至乎轉頭聽到佢嗰一番説話呢，仲講到就係話阿張惠妹特登專程揾阿河馬同佢一齊即係亮相做節目咁樣嘅。咁但係河馬你平時啲行為係點㗎？大家睇一睇聽一聽。可以行下你都嘅，冇搞鬼錯啊，大佬！即係咁肉酸嘅存在，喂邊得嚟？即係一個樂壇天后都係咪？會同你一個咁嘅小流羅什麼都不是嘅一個得幾千訂閱嘅所謂世界自稱為世界級網紅嘅存在，係嘛？會一齊做節目先？即係講緊香港上邊呢，好多嘅網台嘅。有啲唱歌好了得嘅同你嗰啲嘅即係所謂訂閱數目差不多都好啦。咁但係人哋起碼呢，就唔係就話依家準備要上庭或者呢，即係喂各個報道都係描述到你河馬呢又點樣呃錢又點樣蠢又點樣呢？即係嚟緊要上庭係嘛？諸如此類。喂，呢啲係負面消息嚟嘅，大佬。河馬佢自己可能覺得呢啲即係哇各大媒體都報我咪紅咗咯，係嘛？好似河馬先前講噶，佢話喂上東張西望整紅咗我咯，係你哋不黑粉搞到我寸步難行啫嘛。本身我唔知揾咗幾百萬噶啦，東張之後我出咗名咁樣係嘛？即係大家應該會有印象啦，跟咗咁耐。咁河馬可以講到啲咁嘅地步嘅，咁但係喂點解你河馬會喺東張出名因為眾香港人都知道，你河馬就係嚟到香港呃人呃老坑釣金龜，係咪先？即係佢一個咁簡單嘅嘢。咁呢啲咁嘅東西呢，係負面嘢嚟㗎。出名都有分正面同負面，係負面OK。咁然之後河馬就覺得哇自己真係會飛黃騰達或者成，邊個得閒睬你啊？你自己又話自己金腦袋點石成金群埋你，即係佢聲稱啦，群埋佢嘅，咁呢就係會帶旺對方啊嘛。係咪先？但係我哋從來都見唔到嘅，甚至乎啦，即係你話打爛對方阿餡伯同你都試過15000次啦，係咪先？都一夜夫妻百二蚊。咁呢個咁嘅情況之下，你哋呢個由神交去到一個乜交啦 ？OK，咁即係喺呢個事情上面，你哋應該係即係阿河馬，你嗰啲叫做咩點石神金嘅能力可以傳過去到俾阿餡伯先係㗎，係咪先？咁但係我哋見唔到反之前你哋即係又一齊上庭啦，係咪先？咁所以由是可見咧，群得你嗰啲包括最親嘅同你一段時間啦，呢個餡伯都係瀨嘢嘅。咁所以河馬你唔好諗住即係話呢個張惠妹樂壇天后就會揾你先得㗎，大佬係咪先？何況即係頭先講到話1米58，你有冇先？係咪先？講即係講笑咁講，你先打和咋？即係你成日吹噓係咪先？
嗱好啦，咁另外河馬咧就講到話，尋日去呢一個機場嘅一啲即係經歷啦，咁啊同大家略略又聽一聽。嗰個騙子嗰個黑粉嘛，佢我，佢利用張惠妹我，佢話張惠妹會嚟港同我合作唱歌啊嘛，咁我咪去接，佢叫我去接機咯，咁咯。好啦，呢個就係河馬嘅講法，咁咪即係證明咗河馬你真係蠢，係嘛？人蠢冇藥醫咯，係嘛？製造咗係尋日真係開心嘅、高興嘅，即係成為咗香港即係一個即係可以話今年度嘅笑話啦，係嘛？年度笑話，咁啊年頭就有個咁大嘅笑話出嚟，即係我真係搞唔掂，即係一諗起嗰一幕。即係你諗下，我當其時呢，即係雖然尋日同大家做過一次分享比較晏少少啦，但係我係有睇到河馬佢個直播嘅嚇，因為要同大家分享翻嘛。不過之後嘅時間因為要工作，所以冇辦法同大家做一個一手嘅分享咁樣，即時分享啦。咁但係一打開個電話，喂，搞乜鬼嘢大佬？即係嚇醒嘅，係啊，真係嚇醒嘅。咁所以喂，河馬你根本就係一個笑話。係嘛？你啊應該叫自己做唐寶寶啊！我見到4點零群組嗰度淨叫咩唐惠妹添嚇，你嗰班粉絲呢，係嘛？姜濤就有姜糖，你就有糖粉啊！即係咪先？唐寶寶啊！嗱咁啊河馬佢呢真係回力鏢食到盡嘅嚇，話自己呢絕頂聰明啊，智慧過人咁，但係呢就醜出國際啦，唔使講啦嚇。尋日嗰單嘢咁，另外佢又講過自己唔會犯法嚇，做事呢合法合規，係你哋呢一班黑粉呢先至會受到法律嘅制裁咁樣啦。咁但係河馬，喂，點解你會上庭嘅？係嘛？點解你成日話喂老天爺有報應？喂，無論係即係法律方面又好，或者老天爺嘅報應方面都好，我唔見得話你口中嘅黑粉黑網台有什麼報應咯，係嘛？譬如有台不知幾逍遙，仲可以去唔同嘅地方參與唔同嘅活動去做直播，同啲粉絲有互動，開開心心不亦樂乎。咁但係河馬你就淪落到真係垂死掙扎，四肢發達頭腦簡單就你份係咪先？嗱咁啊，河馬佢咧亦都講到一啲事情啦，咁重點同大家講一講啦。唔同大家講到咩報舊文嗰啲性啦，佢就係講咗幾點重點啦。佢話警方唔做嘢，佢話試過㗎啦。咁我覺得咧，即係警方唔係唔做嘢，而係做嘢咧都要有根有據。咁你河馬成日話人哋追擊，又話人哋揾燈射你，又話有啲石跌落嚟掉你啦嚇，唔係跌落嚟啦。咁但係嗰啲版本唔係咁樣嘛，大佬，你又冇證據又冇證明，你自己後邊拍個囉柚拍幾下，咁你都話人哋拍你㗎，係咪先？咁睇唔到啊嘛，你有冇證據啊？冇嘅，你無中生有講乜都得㗎啦。你話咩喺呢個自己住嗰度啦，成日話有個街坊影你咁，之前你講嘅係咪先？好多時間你都喺度即係講大話，咩叫狼來了啊？好似你先前明明同阿坎伯住呢個維也納酒店，你又話自己朋友屋企咁樣先嘛？你一而再再而三你嗰啲咁嘅糖粉啊，我哋啲黑粉咁樣噶啦，係咪先？所以你真係信唔過靠唔住嘅。嗱咁所以警方做唔做嘢亦都唔係你教，係咪先？有根有據嘅一定會做，咁但係似乎你就冇根冇據啦。反之而言喺尋日你喺機場嗰度出現呢，警方根據住你嘅尊容呢一個嘅即係女王碌係嘛？或者呢個阿爾蓋達 feel 嘅一個古典美係嘛？好嘛？古典美咁然之後就搜查佢身，呢啲就真係有根有據啦，係咪先？河馬嗰啲就冇根冇據啦。嗱咁另外咧，河馬就講到即係唔係蠢嘅自己繼續喺個直播度辯解，因為兜兜轉轉都係呢件事啦。咁途中有啲途人呢，我覺得都係曲㗎啦。不過呢，因為要套下河馬料，所以就唔會直接話佢笑佢啦。咁就話到哇，你點解會相信㗎？華一成咁河馬就講話自己想吸取呢個工作經驗。哇，大佬河馬你假唔假啲啊？你要吸取工作經驗，我又記得早個星期早2個星期到啦。咁有一個粉絲寶寶話自己開71嘅。不過喺數碼港嗰邊啫嘛，但係你河馬即係一口拒絕，又話遠，又話做得長咁樣。喂，大佬大把工作經驗等緊你，係咪先？我覺得有啲鋪頭呢，嗱，雖然各位朋友都唔會認同但係啲鋪頭為咗呢製造一啲即係人氣啦，可能請阿河馬做呢個某鋪嘅吉祥物都未定嘅喎。譬如阿條街企街咁樣，係嘛？就吉祥物咁樣都可以招呼到啲客人。咁你可以累積到工作經驗，仲可以賺翻啲錢添。係嘛？咁你應該一程車喺屯門出去深水埗都唔係好遠嘅啫。咁但係河馬你似乎乜嘢都冇做，但係就飯來張口嗰一隻咯，係嘛？諗住有工作機遇喂，張惠妹睬你都有味啦。件事唔知有冇傳到去台灣嗰邊？咁我了解一下。咁唔知嗰邊咧嗱，我
睇過譬如印尼呢，即係樂壇風紀啦，咁都喺台灣，咁冇相關嘅評論。我睇一睇呢，之後會唔會有相關嘅啲即係資訊呢，可以同大家去提供翻啦。譬如會唔會話張惠妹知道呢？喺張惠妹嘅即係社交帳號上面有冇人同佢提及到，而佢有回應呢？咁呢啲都係之後會同大家再跟進翻，好唔好啊？嗱，好啦，咁今次咧同大家就分享住咁多先。各位朋友有啲咩睇法、諗法，歡迎留言板度講。等馬時用翻心心或者文字回應翻大家。咁另外希望各位朋友都做好3部曲，繼續支持馬時我，包括咗點讚、訂閱同埋分享呢段影片出去。記得撳埋訂閱掣隔離嘅欄鐘仔入邊選有全部。希望下一節再各位朋友收聽馬時嘅節目。多謝晒大家嘅時間，祝願各位朋友身體健康、生活愉快。我哋下一節再見啦，再會，拜拜。希望大家都有個開心愉快嘅星期五。